你知唔知啊？我哋成日都想揾嗰樣一嘢改變晒所有嘢嘅大件事，係咪？就係等緊嗰個魔法時刻。我最近呢，成日諗呢個問題，我覺得可能真正有力量嘅嘢唔係呢啲嘢嚟嘅。其實個問題好簡單咋。你有冇發現過一個單日嘅決定？譬如你同人哋傾咗偈，又或者你決定試下新嘢，甚至係一瞬間嘅好心，點解會喺你成個人心度好似水波咁樣擴散開去呢？唔係講緊好戲劇性嗰種啊，又唔係一夜之間變晒，而係靜悄悄咁，你明唔明啊？好持續咁樣改變緊你身邊所有嘢嘅質感，但你又唔係真係留意到佢發生緊。我覺得我哋真係錯過咗一啲好重要嘅嘢。你哋知唔知豐田 Toyota 嗰間車廠，佢哋唔係靠一次超級大革命改變成個汽車工業嘅，佢哋靠嘅係一樣叫改善溪成嘅日本理念，持續不斷咁進步，細微嘅改變重複做，隨住時間累積，係呢樣嘢先至真正改變世界啊！老實講，我諗嚟諗去，我哋大部分人嘅人生咪就係咁樣運作咯。諗下嗰啲好勁嘅日本麵包鋪啦，係咪？佢哋將整麵包當成藝術咁，佢哋唔會趕時間，佢哋尊重個過程，佢哋明白到耐心同時間遠比你用力去推動重要得多。我覺得呢樣嘢對我哋嚟講真係好靚，好值得學。所以如果你人生中最有力量嘅改變，其實係一開始冇人發現過啲咩？等我哋由呢度講起啦。麵包入邊嘅酵母，佢又唔係閃靈靈，又唔係扮嘢，佢喺黑暗入邊靜靜咁工作，完全冇任何大張旗鼓嘅動作。但係咪所有嘢都靠佢？我哋人心中大部分嘅轉變，都係喺我哋睇唔到嘅地方發生緊，冇人睇出嘅地方，隱藏嘅角落。日本嘅美學呢，真係好明白呢樣嘢。佢哋有個概念叫差值，喺唔完美、唔完整入邊揾到美。仲有間嗎？直情係講緊空白空間嘅力量，即係唔喺度嗰啲嘢嘅力量。你知唔知？我聽落去真係好有共鳴，因為佢話緊你聽，睇唔見嘅嘢都好重要，靜嘅嘢好重要，細微嘅嘢好重要。諗下你最愛嘅人同嘢啦，你最好嘅人際關係，你最叻嘅技能，你最深層嘅習慣，呢啲嘢都唔係一夜之間有噶嘛。父母對仔女嘅影響唔係用嗰啲宏大嘅姿態嚟衡量噶，係10000個細微嘅瞬間嚟噶。一個莫家嘅精湛技藝唔係一次好勁嘅表演嚟噶，係年復一年冇人見到嘅練習啊，係咪啊？我好中意一種日本藝術叫金繼 Kintsugi， 佢係用金去修補爛咗嘅陶瓷。重點嚟啦，佢唔係將修補嘅地方收埋，而係表揚佢，慶祝佢。我覺得微小嘅改變喺我哋生命入邊就係做緊呢樣嘢。佢哋修補緊嗰啲感覺破碎嘅嘢，而我哋甚至冇意識到佢發生緊。又或者你諗下動漫同漫畫入邊，我哋最中意嘅角色啦，佢哋唔係靠一場敗戰或者一個光榮時刻就變身嘅，佢哋係靠累積嘅選擇嚟轉變嘅，靠細微嘅成長瞬間，靠一次又一次咁出現，就算冇人睇住都係咁。所以我想問你，依家你生活入邊有啲乜嘢睇唔見嘅功夫發生緊，而你可能忽略咗呢？同埋有冇邊個範疇你只係將自己微小嘅進步當成唔夠好，而唔當係一回事？因為我覺得我哋成日都咁樣對自己。講一件好卡米奇嘅事啦，當酵母影響麵團嗰陣，佢唔係淨係改變其中一小部分噶，佢係改變晒成個批次，所有嘢。我覺得我哋嘅人生都係咁樣運作。你決定投資一段關係，呢樣嘢會影響你嘅情緒健康，繼而影響你嘅工作，跟住影響你嘅財政，然後影響你嘅壓力水平，最後影響你對身邊人有幾多耐心。
所有嘢都互相牽連，你自己都可能經歷過啦，係咪？好似你一開始規律咁喐下身體，突然間你瞓得好咗，你對身邊嘅人就友善咗，你嘅人際關係咪深咗咯？呢個唔係巧合啊，人生就係咁樣運作噶，所有嘢都係連埋一齊噶。日本人真係好明白呢種互相關聯性，呢個係佢哋成個哲學嘅核心，特別係卡繆道教嘅思想，所有嘢都連住，所有嘢都重要，所有嘢都觸及其他所有嘢。職場上有個概念叫跟話話事，佢係透過非正式嘅傾偈嚟建立共識嘅過程，細微嘅對話，有心機咁做，其實可以改變成個組織㗎喎，係咪好神奇？仲有冇辦法啦 Shogunai 接受我哋改變唔到嘅嘢，呢個係最靚嘅部分。當你接受咗你控制唔到嘅嘢，其實反而釋放咗你去專注於你可以影響嘅嘢，然後呢，就產生咗意想不到嘅漣漪去到周圍。我中意咁樣想象將一塊石球掟落靜止嘅水入面，我哋個個都只會睇到水花，係咪？因為佢好顯眼、好戲劇性，但係真正嘅力量呢，係嗰啲向外擴散嘅漣漪啊！佢觸及嘅地方遠遠超過塊石其實際落點，微小嘅改變就係咁樣運作噶。所以不妨問下自己，有冇一個細微嘅改變？如果你做咗，可能會意想不到咁影響你人生嘅其他範疇呢？而你係咪已經經歷過呢種漣漪效應？我夠膽打賭你一定有。好啦，呢度有個好關鍵嘅嘢，酵母係按照自己嘅時間表嚟工作嘅，你唔可以催佢。如果你催佢，你會毀咗個麵包；你逼佢，佢就會失敗。但如果你尊重個過程呢，佢就會完美咁運作。但我哋生活喺一個追求速度嘅文化入邊，係咪？下載要快啲，成長要快啲，改變要快啲，要做多啲，要達成多啲。即刻就要，但係人生中一啲最有價值嘅嘢，就係唔肯被催促嘅。關係中嘅信任，你快唔到；技能發展需要時間，從失落中復原，有佢自己嘅節奏，揾到真正嘅平靜，呢個唔係一夜之間就有嘅。日本美學就好欣賞呢樣嘢，有差值。一種美嘅特質係隨住時間同歲月加深嘅，佢從來都唔趕急。傳統藝術好似陶器或者茶道，精通需要幾十年，真係幾十年，因為過程本身就係重點。你唔係趕去終點，你係尊重緊呢段旅程。仲有日本庭院，佢哋係設計嚟俾人跨越四季，隨住時間去欣賞嘅，唔係一次過睇晒。呢度面有智慧噶，有句俗語話：出頭嘅釘會俾人隨扁 ，The nail that sticks up gets hammered down。但係呢個背後仲有多咁深嘅道理，你知唔知？有啲釘要慢慢咁除，如果唔係佢會斷。真正嘅智慧係知道邊種轉變需要施加力量，邊種需要耐心。你人生嘅邊個範疇，你依家試緊去催促呢？呢樣嘢我成日諗噶。酵母喺麵團入面只係極少數啫，幾乎係冇乜存在感，係咪？但係佢改變咗大部分，所有嘢都因為呢個細微嘅嘢而改變。影響力嘅大細同影響力嘅可見度根本唔成正比。一個有心人可以改變成個團隊嘅文化，成個家庭，成個社區。你把聲好重要，唔係因為個個都聽到，而係因為佢喺邊度落地，同埋點樣由嗰度散播開去。呢個真係挑戰緊我哋成日以為得大聲公先至重要，得出名嗰啲，得有權勢嗰啲。但係成個歷史入面呢，靜靜地嘅人改變咗社會啊！老師、父母、藝術家、隔籬鄰舍嗰啲冇人聽過佢哋個名嘅人，諗下你生活入面有冇人，佢細膩嘅好心或者正直嘅行為，其實改變咗你睇世界嘅方式。佢哋自己可能都唔知道佢哋做緊係咪？呢個就係我哋講緊嘅力量啊！日本有個概念叫物哀 Mono no Wawa，
萬物嘅悲愴感，係一種無常同細微瞬間嘅苦澀美。仲有另一個如白之美 Yohakonobi 空白同克制嘅美，冇講出嚟嘅嘢，其實帶有最大嘅力量。我諗起參院千武 Chiyune Sugihara 有時，呢位日本外交官靜靜地發放簽證，救咗成千上萬條人命，唔係靠宏大嘅演講，係靠堅定謙遜嘅行動，穩陣安靜，充滿力量。如果影響力唔係用有幾多人知你個名嚟衡量呢，而係關於你幾深入咁影響你身邊嘅人呢？如果你真正嘅力量唔係做最嘈嗰個，而係做嗰個佢嘅存在、說話、行動會俾人記住嘅人呢？所以我發現咗一樣嘢，我哋個個都等緊許可，等緊證明自己重要，等緊啱嘅時機去改變，等緊證據證明小步驟真係有用。但係如果個證據已經喺你周圍呢？如果佢依家就發生緊，只係你冇留意到呢？麵包師傅唔會同酵母吵話佢用得太耐，佢尊重個過程，因為佢明白一樣基本嘅嘢，轉變唔係關於強暴，佢係關於協調一致，係關於順應事物嘅本質去工作，而唔係成日同佢對抗。今個星期，我想你留意下，你生活入邊細微睇唔見嘅功夫已經喺邊度發生緊？一段慢慢加深緊嘅關係入邊，一種你逐漸建立緊嘅技能入邊，一個靜靜地愈合緊嘅傷口入邊，同埋不妨問下自己，有冇邊個細微嘅轉變，唔係一啲大翻身，只係一手指，冇可能喺度等緊許可去做。如果你根本唔需要許可呢？因為事實就係咁，改變唔會自己宣布，佢係細細聲咁講嘅。而嗰啲聽到呢啲細語，真正相信小步驟同睇唔見嘅功夫嘅人，佢哋先至係活出意想不到被轉變咗嘅人生。有啲人覺得上帝好似一個智慧嘅朋友，同佢哋一齊走過人生，帶嚟希望。好似春天嘅第一朵櫻花咁，你想唔想今日同我同上帝傾偈，就好似同朋友傾偈咁？說耶穌，我承認我嘅罪，並尋求你嘅寬恕。我願遠離罪惡，並邀請你進入我嘅心靈和生命。我願意信靠並跟隨你，成為我嘅樹和救樹。請幫助我理解你嘅愛與恩典。我需要你嘅指引嚟真正改變我嘅心靈，更新我嘅思想。請引導我，使我嘅行為符合你嘅旨意和我生命嘅目的。奉耶穌嘅名祈禱。